生中多少记挂，一生中多少变化，此刻天色虽晚，此刻痴心虽淡，你永远让我在梦幻，你永远共我在浪漫，想起一天天一点点过去美丽字画，忘记那一天重翻开的诗，中不知不觉悄悄降临依稀，一切复在如梦里，那份温馨感觉突然微微荡至，像爱之尘跌进深海，全仿佛身边一切都可抛弃，像在但求一生不变地爱，忘尽了世事，偏偏总会明明是错也难改，将一切往事淡忘，留下你将心中琐碎片段缝合，又带到现在，又带着无奈，多少秋雨散落，日里漂泊岁月，我才忘掉你，不见你但爱你，失去你但爱你，想到你如忘掉自己，哭不出却有梦幻，哭不出却有泪下，当天多么的爱你，当天怎么的爱你，经得起多少变化，这只歌《暖暖风尘》收录在阿慧娴姐《Welcome Back》，即系第一只正式回归乐坛。你知唔知嗰啲歌迷即系我其中一个啦？即系等到咧颈都长埋啊！你翻嚟，而呢一只碟咧系连续六个星期销量榜嘅冠军啊！哇！即系其实你似乎去咗好远，但你一翻嚟，我哋几热烈咁样欢迎你。当我哋知道要唱慧娴老师嘅歌嘅时候咧，咁我哋做好多 research 嘅。咁就第一首歌我飄過就係《暖暖風塵》，因為我記得細，喂，即係有睇。你自己小心啲講嘢啦嚇。唔係，我記得係我爸爸買咗隻慧娴老師嘅演唱會。係。咁當時就唔明白歌詞，但係就覺得嗰首歌好似童話故事咁樣，噔噔噔咁樣嘅。跟住到大嗰啲之後，原來哦呢一首係一首好悲傷情感嘅歌嚟嘅。嗯。咁所以就今次。搏盡條老命都攞出嚟。你知唔知我依家近睇啊？卓文正嗰個眼皮都喺度跳緊咧，緊張到咧嗰個感覺。好，我哋問問評審意見，慧娴老師。呢隻歌咧係一隻真係好難唱嘅歌嚟。咁啊，嗰陣時1999，我啱啱喺美國我就畢業啦，畢業我就翻返嚟香港啦。咁我突然間我就醒起呢一隻歌係中島美雪嘅歌。咁我話呢隻歌未人改編過喎，不如改咗佢啦。咁我覺得個 melody 又好好聽。嗱，歌詞咧就好密嘅。
就好難唱啦，係咪？你仲要記得曬喎，少少啦，有一個字錯咗啦。跟住個情感亦都係，又由低一路去到高，哇！又簡直過山車咁樣樣。咁我覺得你今日其實做得好好啊，我哋大家都覺得你做得好好啊。尤其是前面嗰段咧，最冇音樂嗰段咧。喂，我覺得你的 phrasing 做得好過我添喎。多謝。哇！多謝你，慧嫻老師。多謝慧嫻老師。肥媽，古昌文俾我哋咧，以前咧就係、是、就爆出，佢真佢 hold 得好好，然後慢慢咁上。我一路聽一路，喂，真好喎，真係，即係睇到你哋咁嘅進步，真係值得啊！多謝你，肥媽老師，多謝。周峰老師，我覺得我特別喜歡今天你的 verse one 嘅，你的 verse one 很快已經令到我哋就入到呢隻歌的 mood 裏邊啦。如果我要挑剔嘅咧，就係嗱重複的 chorus， 如果你嗰個嘅層次咧做得更加仔細嘅話咧，咁成首歌咧嗰個出嚟嘅嗰個畫面又或者個立體感咧就會更加好。多謝周少。雖然國鋒話你的層次感仲可以好啲，但我都覺得幾滿意，因為你一路咁樣遞進咗去咧，我覺得係一路俾你帶，去到最尾嗰段咧，你已經係我已經交個台俾你啦，我已經唔諗啦，我喺度 enjoy 緊你唱。你開始真係過去呢幾集，我真係 feel 到你係用個感情去帶你嘅 technique 唱歌，嗰件事就真係令到我哋可以融化到我哋。多謝添上。唉，我聽完啲評語咁樣，可以令我去睇睇啲分數啦，係嘛？真係新年咪好意頭咯，88，俾大力啲掌聲佢。多謝大家。暖暖風塵。多謝評判。